各位老友記，大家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我話你知啊，好多時候一個家族嘅興衰起落，全部都係冥冥之中嘅一念之間，盛極必須，業力流轉，天道從來都唔會放過任何一個人嘅。今日我就同大家講透一個糾纏咗幾十幾年嘅家族迷局。大家試諗下，當一個家族走到氣運交替嘅十字路口，往往會發生一啲極之有戲劇性同埋宿命感嘅事情。你聽好啦，嗰日係一場好肅穆嘅葬禮，走嗰個係一位89歲嘅老爺，生前風流倜儻，一早已經睇透晒世態炎涼。葬禮嗰日朝早天都未光就開始落雨，天色陰沉沉咁，真係好似某種壓抑咗好耐嘅業障準備要現身咁樣。靈堂入邊黑壓壓咁企滿幾十人，靜到連一支針跌落地下都聽得見。但係偏偏響呢個咁莊嚴嘅家屬席位上面，最前排居然擺住一個新簇簇嘅名牌，上面印住2個字，係一個根本從來未入過呢扇大門，但係又同呢個家族糾纏咗十幾年嘅人。就響呢個時候，有一把聲好似行雷咁劈入去靈堂嗰度。老爺個大孫，即係平時好少出聲嗰個後生仔，直頭走上前，將嗰塊名牌由張台度拎咗起嚟。佢隻手指住嗰個位對眼，好似佢老豆後生嗰陣咁，死氣咁盲住自己嘅親生老豆，大聲喝出嚟：你憑咩俾佢坐呢個位？全場即刻倒抽一口涼氣。做老豆嗰個覺得面目無光，塊面由鐵青變成煞白，手背啲青筋都暴晒出嚟。佢行前逼近一步，壓低把聲警告佢：今日係你阿爺嘅葬禮，你唔好喺度丟人現眼。講完之後，佢舉起隻手，眼見就要一巴掌刮落呢個親生仔塊面度。各位街坊跟住落嚟發生嘅一幕，你睇得明嘅話就會明白咩叫做天道收賬。嗰支舉響半空嘅手，俾另一隻手死咁捉住咗，係一個女人，係一個俾出邊啲人話係豪門戲婦，但係又響老爺病床前面倒痰如端水抹身，守完一晚又一晚嘅前身抱。佢穿過人群，行到嗰個男人身後，手指扣住佢嘅手腕，冇望住佢，只係望住自己嘅仔，好平靜咁講咗一句：阿仔唔值得個後生仔冇鬆手。佢一字一句咁宣告呢個人唔配坐響度，係對阿爺最大嘅唔尊重，係對阿媽最大嘅侮辱。佢當場將嗰塊名牌啪一聲拍落張台度。嗰個坐響第2排靠通道位，戴住頂闊邊帽嘅女人，手指死氣咁捏住手袋條金屬鏈，連指骨都白晒。最後佢唯有企起身，細聲講咗一句：我知啦。然後轉身沿住條通道一步一步行出靈堂，消失響門外啲雨水入邊。大家去諗下，呢啲真係一個細路仔響度發脾氣咩？根本就唔係講句唔好聽嘅，呢個係家族氣數響冥冥之中嘅自我護衛。點解嗰個女人入唔到呢扇門？因為佢根本承受唔起呢個家族咁深厚嘅業力，德不配位就肯定有災殃。呢個亦都係老爺響臨走之前一早就睇透晒嘅天機。老爺走之前個肺炎拖咗2個月，最後成個人瘦到得返棚骨。不過佢個腦就好清醒，佢知自己響呢個世上嘅時間唔多啦。佢更加知自己嘅仔係咩命格。佢趁住自己仲清醒，叫個管家過嚟，將所有人趕晒出病房，淨係留低呢個大孫。佢將一件掛響床頭邊個都唔敢掂嘅舊玉器交俾個孫。嗰塊係刻住繁體字嘅玉佩，係家族傳咗3代嘅寶物，規矩係傳俾大孫，唔傳俾細仔。嗰日呢塊玉佩就掛咗響大孫條頸度。各位老友記，呢啲響風水命理入邊叫做咩？呢啲叫做鎮宅信物，叫做氣運轉交。老爺呢着係將成個家族嘅底氣硬生生咁壓落個孫嘅命盤度。佢太清楚啦，佢自己個仔命犯桃花劫殺，好容易響感情嘅迷陣入邊暈頭轉向，根本就鎮唔住家族未來嘅風水。如果由得個仔嘅聖旨去搞，呢個家族嘅氣運
遲早都會散晒。所以佢響病床上面當住咁多人面前留低一句令人背脊發涼嘅狠話。佢話：我走咗之後，葬禮嘅事你唔好插手，你淨係乖乖地企響你該企嘅位置度，唔好俾嗰啲唔應該嚟嘅人坐響唔應該坐嘅地方。嗰一刻，老爺將車頭箱就掛響靈堂正中間，嘴角帶住一啲似笑非笑嘅表情，佢好似用緊最後嘅神色，睇住下邊呢場必定發生嘅因果，睇住佢嗰個由頭到尾都揾唔到自己位嘅仔。呢一切嘅發生，表面睇落係偶然，其實係因果輪迴入邊一早種低嘅種子。今日呢場靈堂上面嘅衝突，不過係壓抑咗十幾年嘅家族業力，響天道大運交替嘅呢一刻，徹徹底底咁爆發晒出嚟。各位街坊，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一個人呢世人嘅福報同埋劫數，往往都寫晒響佢嘅生辰八字同流年大運入邊。嗰場葬禮上面爆發嘅衝突，絕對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呢一切都要由嗰個男人命中犯下嘅第一大業因，即係我哋命理上邊經常講嘅桃花劫煞講起。大家試諗下，當屋企嘅老豆重病響床命懸一線嘅時候，作為一個親生仔，佢應該企喺邊度？嗰一年老爺響醫院張病床度痛到滿頭大汗，有一晚半夜更加係咳得好犀利，差啲就過唔到關。而嗰個仔響邊度呢？佢響千里之外嘅大城市度，陪住嗰個佢朝思暮想嘅女人過生日，點住安靜浪漫嘅蠟燭，食住晚餐。當管家打咗好幾個電話急到死嘅時候，佢中途去咗洗手間，淨係打翻通電話話聽朝早飛翻嚟。然後佢翻到餐台前邊，舉起酒杯，咩都冇講，就好似呢個家族嘅氣運搖晃，根本同佢一啲關係都冇咁樣。等到第二日朝早，佢趕到醫院條走廊，撞見熬咗成晚眼圈黑晒、恤衫領都皺晒嘅前妻。佢問老豆點樣，前妻好平靜咁話俾佢知，琴晚差啲過唔到。佢問點解唔打俾佢，前妻望咗佢一眼，嗰種眼神裏邊連憤怒都冇啦，得翻一種深深已經習慣晒嘅失望。佢話我打咗你冇聽，佢揾藉口話聽唔到前妻，淨係淡淡咁回咗一句冇所謂啦。你聽到都會揾藉口嘅。而嗰個俾佢捧響手心入邊嘅女人，由頭到尾都冇響老爺間病房入邊出現過一次。佢淨係託人送過一個果籃擺響護士站，最後因為擺得太耐無人簽收，俾姑娘拎走咗。老爺清醒嘅時候，忽然間問咗一句：嗰個女人有冇嚟過？前妻話冇。老爺閉埋眼，嘆咗口氣話：好唔嚟，最好嚟咗我都唔見。你同佢講唔使嚟啦。各位老友記，呢啲就叫做天機老爺閱人無數，佢對眼真係太利啦。佢一早就睇穿晒呢個女人命中帶嚟嘅氣場，根本就承載唔起本家歷代積累落嚟嘅厚重門風。呢啲響玄學上面就叫做德不配位，夾硬將兩個命理唔合、氣場相沖嘅人綁埋一齊，就係響度破壞緊家宅嘅明堂風水。個仔深陷呢場桃花煞，蒙蔽咗心智，揾唔到自己應該企嘅位置，咁就種低咗家門不幸嘅第一大因果啦。我哋再嚟睇下第二大業因，大家聽好啦。世間萬法皆空，唯有因果不空。咩叫做陰德流轉？響五行生克入邊，土生金，唯有厚德先至可以載物。響嗰段咁難捱嘅2個月裏邊，真正守響病床前邊嘅係邊個？唔係嗰個親生仔，更加唔係外邊嗰個女人，而係嗰個離咗婚俾出邊啲人話係豪門棄婦，仲要帶住3個細路嘅前新抱。佢每日朝早6點半準時起身，煮完早餐俾啲細路食，送佢哋返學，然後揸車直去醫院。老爺個痰盂係佢倒嘅，床單整濕咗係佢拎乾淨嘅毛巾墊響下邊。老爺痛到一晚一晚咁眼光光，等天光佢就坐響床邊陪住讀報紙俾佢聽，同佢講啲細路今日又做咗啲咩。大家試諗下，呢啲唔係做俾外人睇嘅，呢啲係實打實咁響度收緊自己嘅陰德啊！有一晚半夜，老爺忽然間痛醒咗，滿頭大汗，
佢拎住條暖毛巾幫老爺抹面，老爺忽然捉住佢個手腕，眼紅紅咁話：你比我個仔懂事得多，本家欠咗你嘅，我替佢還。佢低低頭，將塊面埋響老爺嘅手背度，膊頭係咁震。佢話：老爺，你唔欠我嘅，你係我啲細路嘅阿爺，我照顧你係應該嘅。老爺搖搖頭，伸出另一隻手輕輕拍下佢個頭頂，話：唔係應該嘅，係情分。情分呢樣嘢唔係個個都有。等我走咗之後，你幫我睇住佢。佢呢個人糊塗，但係心唔壞。你拉佢一把啦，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業力流轉，從來都係最公平嘅一本數。佢今日吞落肚嘅所有委屈，響病床前邊付出嘅所有隱忍同埋慈悲，都響天道嗰度傳低咗一筆巨大嘅福報。佢種下咗極善嘅因，日後天道收賬，大運交替嘅時候，自然會將成個家族嘅氣運加倍咁傾住響佢嘅血脈身上。各位老友，講完桃花劫煞同埋陰德流轉，我哋再嚟深刻咁剖析下呢個家族命盤裏邊潛藏得最深，亦都係最痛嘅第三大業，因骨肉業障。大家試諗下，一個家族如果連骨肉至親之間嘅氣場都搞唔順，家宅嘅風水又點可能穩陣呢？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好多時候血脈裏邊欠落嘅債，真係比外邊欠人錢難還100倍。響嗰份震驚全城嘅遺囑公布咗之後，最先起鑊嘅唔係嗰個1毫子都拎唔到嘅男人，而係佢個親生細妹。嗰個響大家族入邊大嘅千金小姐，直接將架車揸到去市中心，當住30幾間傳媒面前誣喊，但係眼紅紅咁開咗一場記者會。佢響鏡頭前邊全身發震，連把聲都震緊。佢話：我老豆偏咗心，佢呢世人都偏心。佢話：我唔係妒忌我個侄拎咗大份，我只係想問下我老豆，佢在生嘅時候點解連一句對唔住都唔肯同我講？佢甚至對着鏡頭絕望咁質問：阿爸，你欠咗我嘅，你點可以死咗都仲係欠住啊？各位，呢種骨肉至親之間嘅怨氣，響命理上邊係最損耗家族福氣同埋陰德嘅。而呢股怨氣嘅源頭，要追溯翻去好多年前嘅一個晏晝，嗰陣時個細妹仲細踎響院度餵緊一隻流浪貓，個阿哥將隻貓趕走咗，細妹喊住咁跑入屋，阿哥仲響後邊好唔屑咁大叫得隻貓啫嘛。老爺當時二話不說，衝出嚟刮咗個仔一巴，好大聲咁鬧：嗰個係你細妹。老爺踎低幫個女抹眼淚，應承以後買10隻俾佢。只不過後嚟老爺唔記得買，個女又唔記得提，但係嗰一巴掌同埋嗰隻消失咗嘅流浪貓，就變成咗一道永遠橫響骨肉之間嘅裂痕。直到老爺走咗之後，個女先至響遺物裏邊發現一封一直都冇寄出嘅信。封信裏邊寫住嗰隻貓後來俾人抱走咗，因為覺得隻貓響人哋嗰度更加開心，所以冇要翻嚟。老爺響信入邊講咗對唔住，叫佢唔好再等嗰隻貓啦。真係陰公咯！呢句對唔住黐到咗足足一世人。你去睇下呢個家族嘅男人，佢哋身上都有一個致命嘅風水缺陷，嗰個就係執念太重，連自己嘅本位都冇埋。就響嗰個落緊雨嘅半夜，嗰個男人發咗個夢，老爺響個夢入邊坐響祖屋客廳嗰張紅木凳上邊，着住白西裝，手度拎住半杯威士忌，一語道破咗個仔呢世人嘅天機。佢望住流緊眼淚個仔，冷冰冰咁話：你對唔住嘅唔係我，你對唔住嘅係你個仔，係你前妻，係所有幫你頂咗原本應該由你頂嘅事情嘅人。老爺最後耷低咗一句極之有穿透力嘅說話：你呢世人最失敗嘅地方，唔係你冇娶到嗰個女人，而係你從來都唔知自己應該企響邊度。我話你知啊，呢句話真係好重，但係亦都好透徹。響易經卦象入邊，乾為天為父，
為屋企嘅頂梁柱。如果男主人揾唔到自己嘅位置，官位缺失，呢個家嘅氣場就會徹徹底底咁散晒。佢錯就錯響應該由佢頂起嘅責任，佢揀咗逃避，應該由佢斬斷嘅爛桃花，佢偏偏就由得啲桃花反噬自家嘅門楣。大家回想下靈堂上面嗰一幕，嗰個10歲出頭嘅大孫，點解要好似一頭嬲爆爆嘅小獅子咁，企出嚟幫阿媽幫阿爺去承受嗰種極端嘅衝突呢？葬禮嗰日傍晚，前妻拎住個保溫袋嚟到嗰個男人嘅住處，幫佢擺好紅燒排骨、清炒時菜同一煲趁熱飲嘅老火靚湯。嗰個男人叫住佢問響靈堂度，點解要叫個仔鬆手？嗰個女人靜咗一陣，講出嚟嗰句話，直頭係字字泣血。佢話因為嗰個係我個仔，我唔可以俾人睇到佢同佢老豆響靈堂度動手。你係佢老豆，佢點恨你都係因為你。你以後唔好再叫佢幫你頂嗰啲唔應該由佢頂嘅事啦。呢啲就係天道規律，長輩做下嘅業障。如果無及時去化解，最後全部都會化作殺氣，落子孫嘅命盤度。個仔逼住自己提早大個，豎起周身嘅刺去對抗外界，就係響度幫老豆承受緊嗰啲破敗嘅風水因果。如果呢個男人再唔醒水，再唔返到自己應該企嘅崗位上邊，呢啲連綿不斷嘅骨肉業障，遲早會將成個家族嘅氣運徹徹底底咁吞噬晒。各位老友記，命理學上面有一句話叫做大運交替，天道收賬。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當一個人嘅執迷不悟耗盡咗家族嘅風水氣數，天道絕對唔係袖手旁觀，佢會用一種極之決絕嘅方式夾硬幫你改運。葬禮完咗之後嘅第3日，天道收賬嘅時刻終於嚟到啦。響祖屋個客廳度，嗰位跟咗老爺30幾年嘅老律師打開咗個黑色文件袋，公布咗老爺嘅遺囑。大家試諗下，一個響娛樂圈風光咗半世人嘅男人，佢老豆會留低幾多家產俾佢？結果一出嚟，全場靜到死咁樣。家族信託基金60%歸大孫，30%歸二孫，剩翻落嚟嗰10%先至由嗰個男人同埋佢個親生細妹平分。當場細妹就崩潰啦，質問點解淨係留5%俾佢？而嗰個大孫捱響門框度，好平靜咁講出阿爺生前嘅交代話，嗰啲錢唔係俾佢嘅，係俾以後佢哋讀書唔想依靠人哋嗰陣用嘅，係為咗彌補姑姐細個嗰陣被虧欠嘅。除此之外，老律師仲單獨交咗一封信俾大孫，信封上面用鋼筆寫住2個字：吳孫。各位，呢啲係老爺糊塗咩？絕對唔係，呢個係易經風水入邊最高明嘅一招，叫做破財擋災，隔代傳承。老爺太清楚個仔嘅命格啦，佢知個仔身陷桃花煞，將錢留俾佢，最後只係會滋養咗嗰段唔應該有嘅孽緣，所以老爺直接抽光個家底，將所有嘅福氣同埋財氣全部壓響能夠承載家族陰德嘅孫輩身上。大孫後來將封信擺落老豆張書台度，講咗一句直插心坎嘅說話。佢話：老豆，阿爺唔欠你嘅，佢將欠你嘅已經還晒俾我同細佬，你欠我哋嘅你自己還。但係真正嘅天雷仲響後邊，就響某一日凌晨1點，老律師半夜打咗通電話嚟，揭開咗老爺留低嘅最後一張底牌。律師同佢講，響祖屋書房個暗格入邊，仲有一份後備文件，係關於前妻生嘅第3個仔，究竟親生老豆係邊個嘅身份？嗰個成座城估咗6年都估唔出親生老豆係邊個嘅。細路曾經俾人懷疑係富商嘅，又懷疑過係外籍工程師嘅。嗰1年，男人甚至親自發過聲明否認自己係細路嘅老豆。不過當佢半夜赤腳行入書房，拉開抽屜個暗格，拆開嗰個用火漆封印嘅牛皮紙信封嗰陣，裏邊就擺住一份白紙黑字嘅基因報告原件，結論清清楚楚，佢就係呢個細路嘅親生老豆。大家去諗，天下邊有唔透風嘅牆啊？血脈相連嘅骨肉，又點可能瞞得住天道呢？當年佢點解要否認？律師響電話入邊一語道破咗天機，因為嗰個時候
嗰個留響大城市嘅女人同佢講咗一句說話：你如果認咗我哋就完啦。就係為咗呢一句利過把刀嘅說話，為咗保住呢段所謂嘅感情，佢硬生生咁切斷咗自己嘅親生骨肉，搞到嗰個無辜嘅細路6年都冇叫過一聲老豆。呢個係幾咁深重嘅業障啊！信封裏邊仲有老爺留低嘅一封手寫信，老爺響信入邊寫住：你選擇沉默嘅時候，係有人幫你頂晒所有嘢。你欠前妻一句話，你欠個細路一生。阿仔，我響生嘅時候等唔到啦，但係我將證據留低響呢度。各位，呢啲就叫做天道收章，精準又狠毒。老爺用呢封存響暗格入邊嘅信，將呢個迷失咗十幾年嘅仔，硬生生咁逼到去懸崖邊。你唔係想避咩？你唔係揾唔到自己嘅位置咩？而家天道將鐵證如山嘅血脈因果直接掟響你塊面度，呢啲就係大運交替嘅陣痛。家宅嘅氣運就響呢一張薄薄嘅紙上邊，迎嚟咗徹底翻盤嘅轉機。我話你知，當你真正睇懂咗天道，就會明白一個道理：化解業障嘅唯一方法，從來都唔係逃避，而係直面。一個人一旦起咗斬斷業緣、回歸正道嘅念頭，連個天都會讓條路俾佢行。嗰個晏晝，呢個男人終於行出咗重塑家族氣運嘅第一步。佢拎住嗰個裝住基因報告嘅牛皮紙信封，衝響咗前妻屋企嘅大門。佢將個信封遞俾前妻，前妻睇完之後，面上嘅表情由疑惑變成沉默。佢好平靜咁話俾佢知，自己一直都知，老爺亦都一直都知，只係老爺叫佢唔好講，要等呢個男人自己諗清楚。前妻話：你揀咗嗰個女人，嗰個係你嘅事，但係呢個細路跟我姓唔跟你姓。大家試諗下，呢句話幾咁狠啊！直接將血脈嘅牽絆斬得一乾二淨。但係呢一刻，男人個心終於醒啦，佢冇反駁，只係眼紅紅咁求咗一句：我欠咗你，俾我見下佢啦。佢一步一步行上樓梯，推開嗰扇半開嘅房門，見到嗰個俾佢藏咗6年、否認咗6年嘅細路，正坐響地平度砌緊一隻藍白色嘅積木船。細路抬起頭望住佢，無驚訝，只係問咗一句：你係箱入邊嗰個人係咪啊？男人踎低身將視線同細路拉平，佢話：我係佢伸出手幫細路砌好咗嗰隻船。細路退後2步望住佢問：我聽日可唔可以去你嗰度食飯啊？阿哥話你包嘅香菇雲吞好好食。各位就響細路開聲講出呢句話嘅一瞬間，呢個男人命盤入邊缺失咗10幾年嘅肝位，終於開始歸位啦。第二日朝早，佢做咗一件令所有人都估唔到嘅事。呢啲響風水命理上邊叫做散盡浮財，重聚底氣。佢直接去咗律師樓簽咗一份文件，將自己名下所有嘅資產全部注入咗老爺設立嘅家族信託基金度，受益人係佢嘅4個細路。簽完字，佢發咗條信息俾大孫老豆欠嘅，老豆自己還，跟住佢又將信託基金之外剩落嚟嘅所有資產全部轉晒俾佢個親生細妹。佢要幫已經過咗身嘅老爺還清當年欠落個女嗰句對唔住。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錢財係身外物，但係如果用啱咗地方，就可以化解天大嘅怨氣。當骨肉之間嘅怨氣散咗，家宅嘅風水自然就穩陣啦。而徹底斬斷嗰場桃花劫殺嘅係一塊驚動咗全城嘅廣告牌。1個禮拜之後，街頭一塊吉咗3個月嘅廣告牌上邊換上咗一張深藍色底白色楷體字嘅海報，上邊清楚咁印住6個名，其中一個就係嗰個細路嘅名，不過佢個姓已經由跟阿媽姓變翻跟阿爸姓啦。海報上邊寫住你哋要嘅答案響老豆呢度，全城都癲晒。所有人終於睇到呢塊收埋咗嘅拼圖，俾人拍入咗本家序列嘅最後一塊位置。同一時間，響外地嘅一間酒店裏邊，嗰個當年逼住佢唔俾相認嘅女人，響手機度睇到咗呢單新聞。佢坐響落地玻璃窗前邊，望住窗外嘅夜景，終於明白咗一件事。當年佢自以為是咁講出嗰句：你如果認咗我哋就完啦，根本唔係一句警告，而係天道借佢把口落嘅一道因果判決。佢
佢盼住個男人唔認個仔，盼住前妻入唔到家門，最後反噬嘅偏偏係佢自己。佢響對話框度打低咗我錯啦3個字眼，定定咁睇咗好耐，最終都係一字一字咁刪走咗。佢知有啲門一旦閂埋，就唔會再因為一句我錯啦而重新彈開。佢發咗最後一條信息俾前妻，俾佢好好咁大過啦，我唔打擾啦。前妻淨係回咗一個字好。3日之後，有人喺機場影到佢推住行李箱嘅背影。佢將用咗10幾年嘅電話卡拗成2邊，掉入咗垃圾桶。各位，講到呢度，呢場纏繞咗成個家族10幾年嘅桃花殺，徹徹底底咁破局退散。外邊嘅孽緣斷晒，裏邊嘅血脈通晒。當一個男人唔再向外邊去攀求嗰啲虛無縹緲嘅情緣，而係轉過身穩穩陣陣咁接住自己嘅血脈同埋責任，嗰陣成個家族嘅氣場就好似撥開雲霧見青天咁，終於迎來咗真正嘅圓滿。各位老友記，睇得明前邊天道收賬嘅狠毒，我哋再嚟睇下呢個世間最令人感動嘅一面，即係善業同埋慈悲。命理風水入邊有講，陽宅最怕冷清，冷清就會生陰寒，陰氣重就會散財敗家。咁要點樣聚氣呢？靠嘅就係人心底裏嗰一丁點微光，靠嘅係骨肉同胞響經歷完劫數之後嘅接納同埋包容，呢啲就叫做陽氣回暖，業障消散啦。大家試諗下，當呢個曾經散晒嘅家族終於放低所有嘅防備同埋執念，嗰個會係一幅點樣嘅畫面呢？嗰晚響祖屋嘅飯台度，老豆綁住條圍裙，捧上咗一煲熬咗成個晏晝嘅靚湯，仲有啱啱煮好嘅香菇雲吞。嗰個啱啱認祖歸宗嘅細仔坐響2個阿哥中間面前嘅雲吞出緊白煙，食到一半，呢個7、8歲嘅細路忽然間開聲啦。佢話：今日學校有人問我老豆係邊個，我話我唔知。佢低頭咬咗一啖雲吞，嚼咗好耐吞落肚，然後又補咗一句：我而家知道啦。我話你知嗰一刻，全場有幾靜啊！老豆揸住筷子隻手直接停咗響半空度，連前妻都冇出聲。但係就響呢個死一般嘅寧靜入邊，善業嘅種子發芽啦。大孫一聲唔出，默默咁將碗裏邊最大嗰粒雲吞夾去細佬個碗度。二哥望咗一眼都冇出聲，將自己碗裏邊唯一一粒蝦仁都夾埋過去。而前妻只係不動聲色咁伸手將細路碗邊一塊已經攤凍咗嘅排骨夾走，換上一塊熱辣辣嘅新排骨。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真正嘅化解業障，從來都唔需要咩驚天動地嘅儀式，佢就收埋響呢啲熱辣辣嘅嘢食裏邊，無埋怨，無排斥。啲阿哥用自己碗裏邊嘅嘢食接納咗呢個缺席咗6年嘅細佬，呢啲就係用至親嘅善意，一點一點咁填平咗家族命盤入邊嗰個巨大嘅大窿。我哋再嚟睇下嗰個曾經逃避責任嘅男人係點樣用行動去承受佢種落嘅因果嘅。有一日，因為細仔嘅一篇作文曝光，裏邊寫住我老豆整嘢食好好味，學校門口一瞬間就塞滿咗30幾個記者長槍短炮，前妻架車根本就揸唔入去，淨係可以打通電話俾佢講咗幾個字：你過嚟接我入唔到去。15分鐘之後，呢個男人出現啦，佢無戴黑超，亦都無戴口罩，着住件舊衛衣，直頭穿過逼爆嘅人群行入去校門嗰度，當住全城記者嘅面前，佢踎低身，穩穩陣陣咁接住嗰個招住佢跑埋嚟嘅男仔，細路攬到佢條頸實一實，下巴擱響佢個膊頭度，趴響佢耳邊問咗一句好輕好輕嘅說話。各位，呢句話唔係叫老豆，亦都唔係問你點解嚟咗，而係一句令人心碎嘅：你今晚仲走唔走啊？男人將細路向上拋咗一下，等自己抱得穩啲，然後好堅定咁答咗3個字：唔走啦。呢一聲唔走啦，響風水命理上邊就係幫成個家族定落咗支定海神針。佢終於夠膽將自己嘅血脈暴露響陽光下邊，佢終於用一個老豆嘅脊梁擋住咗外界所有嘅風雨。呢啲就叫做善業結善果。
當一個男人揾翻自己嘅官位，呢個家族嘅陽氣就徹徹底底咁聚埋一齊啦。處理在生嘅人之間嘅慈悲，仲有對走咗嘅人嘅釋懷。後嚟佢哋一家人響祖屋食聖誕大餐，飯台上面總係會多留一副碗筷，嗰個係留俾已經過咗身嘅老爺嘅空位。前妻會默默咁裝好一碗湯，擺響嗰張吉凳嘅正前方。就算人已經走咗，呢啖靚湯都永遠會留俾佢。仲有一個落雪天，呢座城市已經好多年冇落過雪啦。細仔跑到門外邊，用手心接住一塊雪花，睇住佢化成水。佢話：我想俾阿爺睇一眼。我揸住咗佢，但係化咗老豆企響門框邊睇住呢一幕，講咗一句：化咗都係你嘅。然後轉身翻去廚房，將煲裏邊剩落嘅牛腩湯裝起一碗，擺響窗台度攤凍，大家去睇下。天道係幾咁慈悲，當年老爺帶住遺憾走咗，但係今日家族裏邊嘅每一個人都響度用自己嘅方式去償還嗰啲虧欠，去修補嗰啲裂痕。呢個世間所有嘅愛同埋恨，最終都響呢啲熱辣辣嘅煙火氣裏邊達成咗和解。各位老友，故事講到最後，我哋轉個頭嚟睇下呢個兜兜轉轉咗十幾年嘅家族命盤，究竟留低咗咩天道啟示俾我哋呢？大家試諗下，一個家最好嘅風水到底係啲咩？唔係你住緊幾大間豪宅，亦都唔係你名下有幾多個信託基金。最好嘅風水往往就收埋響嗰啲最唔起眼嘅細節入邊，響嗰個啱啱重獲圓滿嘅屋企度，細仔個床頭永遠都擺住一架藍色嘅玩具車仔。每晚瞓覺之前，呢個7、8歲嘅細路都會好認真咁將架車仔嘅車頭擺正，穩穩陣陣咁向住房門嘅方向。有一日，男人睇見佢響度刷牙，就隨口問咗一句：點解要咁樣擺？細路成口都係泡含含糊糊咁話：咁樣你入門嗰陣，第一眼就可以睇到佢咯。各位，就係咁樣一句童言無忌嘅說話，令嗰個男人徹徹底底咁破晒防。佢後來每次行入嗰扇門，都會下意識咁望一眼嗰個方向。嗰架玩具車仔永遠都係車頭向住門口，就好似一盞唔使通電都會着嘅燈咁樣。男人終於恍然大悟啦！佢響接受訪問嗰陣，俾人問到家係啲咩，佢無話係責任或者避風港。佢話家係有人等你翻去食飯，你到門口嗰陣唔使敲門，因為你知道門無閂。後來有網民響留言區一語道破，話佢以前從來唔閂門，係因為佢知無人會翻嚟；而家佢唔閂門，係因為佢知有人會翻嚟。呢啲就叫做風水入邊嘅聚氣斂財，呢個先至係真正嘅萬劍歸宗。嗰架車頭向門嘅車仔，就好似呢個家族重生嘅陣眼咁樣，佢響度無聲咁宣告緊，呢扇門裏邊嘅陰霾已經徹徹底底咁散晒，陽氣充盈，天道酬成。你去睇下呢個世間嘅規律，好多時候我哋普通人係總係響外邊苦苦咁求神拜佛、求財求運，偏偏就唔記得轉個頭去望一眼自己個家。其實化解一生災難嘅密碼就捏響你自己嘅手裏邊。大家要記住，如果你係屋企嘅頂梁柱，千萬要守好你嘅棍位，認清自己嘅責任，唔好俾外邊嗰啲爛桃花煞氣衝破你家宅嘅明堂。如果你係屋企嘅女主人，請用你嘅慈悲同埋隱忍去儲起嗰份可以令子孫後代受益無窮嘅陰德。骨肉之間少一分計較，多一分包容，因為天道收賬嘅時候，從來都唔會睇你賺咗幾多錢，佢淨係睇你有冇守得住自己嘅本位，有冇護得住嗰扇幫屋企人遮風擋雨嘅門。呢個家族呢場跨越2代人，經歷幾十幾年嘅風水大局，今日我就同大家全部講透晒啦。因果不虛，業力流轉，希望各位都可以守得住自己屋企裏邊嗰架藍色車仔嗰道門，永遠都開住，等你嘅人永遠都響度。